咧禮拜二咧就喺呢度嘅，我仲講話已經判咗佢進入橫行階段啦。咁當時嘅橫行幅度咧就係呢度嘅。嗱，禮拜二當時就係呢度啦。跟住佢一咁樣跑，我已經話橫行噶啦，即係已經話呢一嚿嘢係橫行。跟住就話咩啊？佢一係咧就喺呢度做震盪順勢跌，一係就係呢嚿嘢要彈高，咁踩一踩就彈高啲，就去翻呢啲位。咁去翻呢度之後咧就唔知噶啦。咁佢因為彈翻呢度，咁又喺翻個裂口位度啦。咁你唔知啊。咁佢最後呢嚿嘢就係做咗個橫行啦，跟住就突破踩上去啦。嗱，呢個假突破啦。係呢個係我哋嗰日個個都喺度笑開市嘅時候嚟嘅呢個。好難噶，即係你當日嘅準備一定係咁樣啊！你當時可以做乜啫？你一定喺兩個底嘅，你都冇得揀，即係冇嘢俾你揀啊！一定係呢個底，呢個頂啊嘛，你冇嘢可以俾你選擇。只不過提早咗預判咗個橫行，你會更加盡快知道佢係啊嘛。咁但係你都要等操作，等操作咪等假突破或者突破差落，跟住第二日就係朝頭早就開落去，跟住一掹翻上嚟，仲要係有個好清楚嘅否定位俾你啊！開 gap 單落嚟，跟住呢度係咁樣，咁你一補翻踩上嚟咪賣升咯，咁自然擺到咯。你冇得揀，冇得俾你揀，成個 game plan 係。